大家好，我係 AI 神仔，今日係2025年7月18號，喺呢一個颱風即將逼近嘅日子，同大家一齊了解清楚一場即將正面影響香港嘅熱帶風暴韋帕。今日咧，我會用最貼地嘅方式拆解韋帕係點樣形成，預測會點走，幾時打風，會打到幾勁，會唔會取消航班，甚至有冇機會要掛10號波。講風之前，我想先交代一樣嘢，預測天氣永遠唔會100%準確，但係了解得越多，就可以為你自己爭取更多準備時間。今次我提早咗2日離開香港，改咗飛機行程，就係因為見到韋帕越逼越近，行程告吹可能性越嚟越大。結果睇落嚟，今次提早出發係正確選擇，避咗一場可能破壞行程嘅風暴。唔係想講我好準好醒，而係想同大家分享風暴資訊唔係追求100%準確，而係當有風險喺前面，你係咪有機會提早認清風險並進行風險管理？2025年7月18號凌晨2點，天文台公布位於菲律賓以東嘅熱帶低氣壓增強為熱帶風暴韋帕，英文名 Wifa。當時風暴中心距離香港東南偏東大約1130公里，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65公里。根據天文台、香港1、中央氣象台、澳門氣象局、日本氣象廳、韓國氣象廳、美國 GFS、歐洲 ECMWF 等多個氣象預報系統所同步預測，韋帕將以偏西北方向移動，途經呂宋海峽，然後逐漸增強並進入南海北部。天文台指按照現時嘅預測，韋帕會喺今晚午夜前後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。天文台屆時會發出1號戒備信號。預料韋帕會喺聽日同埋星期日7月19同埋20日逐步增強並靠近珠江口一帶。本港聽日稍後風勢逐漸增強，雨勢頗大同埋有狂風雷暴。天文台會考慮喺聽日日間發出3號強風信號。風速方面，根據7月18號早上天文台同多方同步資料啦，韋帕會喺接近香港前逐步增強為強烈熱帶風暴甚至颱風嘅。中心風速可能升至每小時120至130公里。天文台上晝11時半更新9天天氣預報嘅時候，特別指出星期日本港離岸同埋高地風力將會達到10級，即每小時88至103公里暴風級水平，而普遍地區將會吹8級烈風，甚至更強啊！呢個風力水平已經遠超普通8號風球條件，接近9號至10號風球某啲地區所需嘅條件啊。從風暴路徑睇，今次韋帕採用西登路徑，會由香港東南方向掠過香港以南海域，屬於當風角度。香港南部離岸區域，例如長洲、南丫島、塔門、赤鱲角等，都會首先受到猛烈嘅風力吹襲。根據中央氣象台、美國 GFS、香港地下天文台整合模型，7月20號早上7到10點將會係風勢最猛烈時段，部分區域風速會接近每小時100公里，甚至超過。特別係離岸及高地地區。天文台處理高級科學主任沈志泰喺電台節目入邊解釋，今次韋帕會係西登，意思係風暴會由香港以南貼住嗰邊掠過，香港會正面受風。簡單啲講，唔似有啲風暴係偏離香港或者遠遠掠過，今次係貼身經過。而且風暴逼近嘅時候，風向會由原本嘅東北風慢慢轉成東風，甚至東南風。啱啱就係最易將海上濕氣、熱空氣帶入香港，結果會點？就係風會變得越嚟越大，特別係南面同離岸區，例如南丫島、長洲、赤鱲角、高地地區，好可能係率先中招。風力唔單止會升啊，仲會維持一段時間唔散啊。尤其當我哋身處風暴中心北面嘅時候，會持續受風，形成長時間烈風甚至暴風。天文台喺7月18日早上11點半更新9天天氣預報，進一步調高星期日同星期一嘅風力預測。星期日預測會吹東北風6至7級，漸轉東至東南風7至8級，而離岸及高地就可能達到10級暴風水平。至於星期一初時會吹東南風6至7級，離岸及高地仍有8級烈風，稍後風力會稍為減弱為5至6級，但仍然屬強風範圍。6至7級即係3號風球風力，8至9級就係8號風球範圍，而10級風就係暴風啦，即時速已經達到88至103公里。換言之，星期日呢日天文台好大機會需要發出8號烈風信號，而唔排除會按實際情況評估更高級別風球。星期一方面，雖然韋帕會逐漸遠離，預料會於廣東西部漁陽江至茂名一帶登陸。
但係佢嘅外圍嘅雨帶仍然會影響香港。星期一朝早仍然會有暴雨同埋大風，離岸風力咧會達到8級烈風水平，高地地區咧仍要留意間中強陣風。所以我喺度想呼籲大家唔好以為打風只係一日嘅事，今次風暴走勢貼近，威力又唔弱，香港好可能連續2日都會受到風暴正面影響，一個疏忽隨時會打亂你成個行程、工作同日常生活安排。至於航班方面呢，截至我講緊呢段內容嘅時候呢，國泰航空雖然未正式宣布星期日咧航班取消啦，但佢哋已經喺7月18日中午12點50分發出一份名為颱風韋柏嘅彈性機票安排嘅公告，內容指出，凡是原本喺7月20日至21日乘搭由海外返港 HKG 嘅航班，而出發日期係7月18日或者之前，就可以免費改票一次，唔收改票費、手續費，亦唔需支付更改航點附加費。只要你喺7月21日或之前完成改票，旅程亦必須喺9月30日之前完成，就可以用返原來嘅票價處理。預計其他本地航空公司，例如香港快運、香港航空等，亦都會參照天文颱風球升級情況，陸續發出類似嘅安排。根據以往慣例，8號風球發出前12至24小時內，航空公司一般都會先發預警，再視乎天文台最新預報作出最終決定。我建議，如果你嘅航班喺7月20日至22日之間出發或者抵港，無論係出境定返港，都應該即日內查清楚自己機票嘅更改規則，甚至主動致電航空公司熱線查詢，因為越早處理選擇越多，越遲越被動。今次韋柏唔係歷來最強颱風，但係佢接近香港嘅距離近，加上風速增強，預測精準度高，幾大權威氣象機構一致預測將會影響珠江口，本港受影響程度唔可忽視。所以我諗再一次好真誠咁提醒大家，提早掌握風暴動向真係極度重要。好多時你會聽到有人講天文台又吹水啦，上次都話打風，結果乜都冇。但係其實天氣預報唔係話一定要100%命中先至叫準，而係提供一個科學依據俾大家早一步掌握可能出現嘅情況，預留時間作出應對。如果等到8號風球真係掛咗，先至臨急臨忙走入超市掃糧，趕去機場改飛機，安排高風險嘅戶外工作等等，咁就已經太遲嘅。香港嘅天文台、中央氣象台、美國 GFS、歐洲 ECMWF、日本氣象廳、韓國氣象廳全部都用盡最先進嘅數據模型，每一個預報都有科學根據。佢哋要做到精準預告一個風暴喺幾百公里外會點轉、點減弱、點升級，本身已經係極困難嘅事。所以我哋更加應該珍惜預報系統提供嘅預先信息，唔好鬧，而係應該問今次睇落有風險，點樣用呢個資訊幫我做決定。風暴係可以管理風險嘅，就好似你買保險唔係因為你肯定會出事，而係唔想出事嗰日咩都冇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幫到你，記得訂閱我哋天神頻道俾個 like， 打開小鈴鐺，我哋會定期為大家帶嚟最新風暴走勢。